呢個咩嚟㗎？咁核突嘅？得嘅。呢個叫鬼爪螺，又叫狗爪螺。咁呢啲咧，通常係水上人咧自己留翻食嘅。咁啊，好難得而家咧潮退開始咧，咁先至有嘅。咁香港咧，香港嘅就會甜好多嘅。咁呢又大隻啲，因為香港嘅水域嗰個水咧退潮漲嘅時間長啲啊。咁咧個水上人就咧話俾我聽咧，咁咧我頭先就攞鹽咗啦。咁佢就話咧，水滾蒸15分鐘就食得啦。咁佢哋就話咧，呢個味道咧係堪稱同龍蝦一樣嘅。我自己咧都游水嘅時候捉過，但係又冇咁大隻咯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就試下咯喎，滾水15分鐘。中。